燭光照亮同胞，無懼打壓誓平反。點起燭光嘅維園，有人視為政治禁地，但無論點封鎖、點打壓，一班追求民主、渴望自由嘅內地人，冒住俾中共秋後算賬嘅風險，都要親身參與集會，舉起燭光。好似第一次嚟香港，廣西嘅張生就係其中之一。就似文革一樣啊，係一個錯誤啊，應該平反嘅。你覺得當年學生追求嗰樣嘢冇錯咧？絕對沒有錯。佢鬧爆當年北京鎮壓學生係唔能夠接受。知道係咁多人為你社會啊，要咁多共鳴，我認為好感動，找到共鳴。佢哋親身體驗到香港人嘅堅持。有時候人家都說那個香港人人情淡薄，但是我卻覺得就不是。我覺得香港人還在為這件事去奮鬥，我覺得很不容易，23年了呀。但係更多人怕香港嘅言論自由越嚟越少，呼籲香港人企出嚟。因為咧香港嘅政府咧而家係不斷咁樣去收縮香港人嘅自由，同埋大陸嘅共產黨咧係控制晒所有香港嘅事務嘅，即係所謂嘅一國兩制已經係完全係50%以上都冇噶啦，所以我感到係即係都非常之痛心咯。趁住香港仲可以發聲，兩位當年親歷屠城嘅北京同胞，仲親手寫咗2封信，記下歷史。唔通解放軍冇開槍咩？唔通廣場冇死人咩？希望大家心醒，我朋友個仔喺嗰一晚已經再翻唔到嚟啦。親身體驗，諗翻都好傷感，冒住險都要講出嚟，就係帶住愛國嘅心。多謝香港嘅人民為我哋大陸嘅兄弟人民咁樣做嘅貢獻。